即係如果第時擇偶會唔會揀呢個熟嘅類型？唔會，絕對唔會。諗都唔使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兔兔。咁我哋今日咧要嚟開箱玩具，我都唔知呢一個人係邊個嚟嘅。但係咧，我哋會以女仔嘅角度去睇一下男仔嘅 figure 玩具。佢叫咩名啊？係啊，佢嘅特點好似好勁咁樣。寫咗第一步已經有困難。2,000 years later。咧佢個箱睇落就已經好貴咁樣啦。買鞋送嘅。哦哇，好靚喎！講真嘅喎。調轉嘅。調轉咗。哦。係啊，調轉咗。我覺得真係幾靚啊！開，哦，我係咪要自己砌佢出嚟嘅？都唔使嘅，你開啊！佢自動升上嚟。OK， 係盾啊！呢個係。係啊。哇！我估得中。我想問呢個嘢係咪好貴嘅？我覺得呢個嘢好貴咁喎。幻覺嚟嘅啫，嚇我唔到嘅。好多配件啦，有呢個係咩劍，同埋呢個都係劍定唔知斧頭，有支矛啊，係矛嚟㗎嘛？佢呢條繩係俾我哋易啲抽出嚟，定係佢真係有條繩㗎？真係有。因為劍嘅套啊。刀嘅套係咪啊？哦。斧頭。唔知咩？水袋。唔知咩？冇啦呢隻。哇！佢好重啊，勁有份量喎呢隻嘢。掹咗個頭套。好勁喎！佢係有整埋佢血同肉同骨。你驚唔驚？總之好勁喎，影唔影到啊？影到。咁即係佢都有啦，係嘛？佢冇㗎，佢冇啊？冇咁 detail 咯。哦，好啦，係直接乜都冇嘅，應該係。咁呢個咪冇得插上去咯，係嘛？冇㗎冇，因為呢個佢 friend 佢拎住去行嘅。我拎住佢個頭。拎住去行。點拎啊？呢條繩綁住喺條腰嗰度上下嘅，好似係。咁恐怖嘅？呢個人係衰人定好人？我以前冇得揀，我而家想揀翻做好人。好啦，仲有個拳頭啦，同埋另一隻手嘅拳頭，另一隻手啦，揸得再實啲嘅拳頭同埋拳頭。衫啊！我披肩。係着錯咗啊！佢件衫係點着㗎？好似係咁上下嘅。 2,000 years later。好啦。
整得好精緻咯。佢啲血管同埋肉仲有嗰個骨嘅中間，好勁喎！即係如果俾錢買嘅話，我會想買呢一個多過佢咯。總結，大家可以買呢個頭，齋買呢個頭，係啊，但係個主體就麻麻地。係啊，真係好精緻啊！佢個頭仲有啲紋身咯，好靚啊！下次開咩玩具可以留言俾我哋聽下嘅，我哋會繼續揾個套套翻嚟，繼續開嘢咁俾大家了解下。好啦，咁啊咁多先，拜拜。拜拜。